嗱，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就早個禮拜咧，就著名或者傳奇嘅 NASCAR 賽車手一個美國嘅賽車手啦，就話喺41歲啫，佢突然之間咧過咗身，佢就嘗試用一個嘅賽車模擬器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就發病咧，就唞唔到氣啦，就話想暈啊，同埋咧就咳啲血出嚟啊，點知咧就一日之後咧咁就死咗啦。即係一個41歲睇落咗好健康身體嘅情況相當之好嘅人，點解突然之間咧就會死咗咧？今日咧就同大家探討下，坊間咧好多人咧就喺度估計佢嗰個死因啦。佢應該係5月20定21日過身，就喺1月嘅時候咧就即係因為喺屋企裏面咧就幫個仔咧整個火警鐘啊，跌咗落嚟咧，就話割傷咗，又即係個小腿嗰度咁樣。網上面咧都流傳一幅相咧，就話嗰個傷口咧掃到出嚟咧都幾深咁樣嘅，要去醫院啊亂咗好多針咁樣。啲人就估計會唔會係嗰個傷口咧就引起佢今日即係突然之間過身咧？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詳細分析下。嗱，咁入正題之前咧就同大家咧就即係賣下廣告先。咁我新書 Dr. Rex 幼稚園3咧咁就已經出版咗啦。咁呢套書咧就1、2、3冊啦，喺香港嘅銷量都極之好嘅，長期咧都喺各大書店嘅銷量係榜首嘅。裏面咧有好多嘅醫學議題咧，就用大家好容易明白嘅方法啦，用好多比喻咧，就保證大家咧睇完之後咧好多好複雜嘅醫學議題，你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明白嘅醫學議題咧，就好似叮一聲咁咧就完全明白晒。大家想買嘅話咧，可以去三中商啦、天地圖書、誠品書店、田園書局嗰度購買。好啦，講翻入正題啦，呢位車手咧，其實咧就即係都其實有跡可尋噶啦，好幾個星期之前咧都有啲唔妥噶啦。起碼咧就我哋知道咧，就喺5月10號之前，佢喺度賽車途中咧，佢就即係透過嗰個對講機咧，咁就同嗰啲車隊嘅人咧就講啦。佢話即係就話自己咧就有啲嘅好似有啲鼻竇炎咁樣嘅病徵啊，就要叫嗰啲即係嗰啲 staff 咧就幫佢 call 個醫生咧，佢可能需要打支針啊咁樣。即係話佢喺5月10號嘅時候咧，佢死之前10日到啦，咁就已經有啲唔舒服噶啦。咁但係可能就未必話好緊要啦。即係佢就以為應該係啲即係 sinus infection 啊，即係話啲鼻竇炎咁嘅病徵。咁佢又以為冇乜嘢啦。咁佢咁後生，可能身體狀態咧不嬲都好好啦。咁根據媒體嘅報導咧，佢都繼續咧就完成咗2場嘅賽車嘅。咁到佢事發當日咧，咁就應該係5月20號啦。咁佢就即係去試一個賽車模擬器嘅時候，試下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病發啦，好唔舒服咧。咁佢嗰啲車隊嗰啲人咧就發覺佢出問題咧，就喺即係喺廁所咧暈低咗啦。佢又未話完全失去知覺嘅，咁就話佢好熱啦，可能發緊燒啦，咁就氣喘啦，同埋咧就有啲咳血嘅現象出現啦。好似佢就即係話佢自己咧就話自己就嚟暈低啦，就嚟暈低啊。咁送咗去醫院嘅時候咧，當日咧佢嘅家人咧就出咗個即係通知啦，咁就話俾大家知啦，佢一個好急好嚴重嘅病咧就入咗醫院。點知咧第二日即係過咗1日咧，咁佢家人咧就發放個消息咧，就話佢已經死咗啦。嗱根據咧就媒體嘅報導咧，咁個死因咧就肺炎咧就並發到敗血症 sepsis， 而敗血症咧就引起一樣嘢咧叫做 DIC， 叫 disseminated intravascular coagulation。咁就因為 DIC 呢樣嘢咧就即係致死嘅。嗱當然咧我哋又唔係佢個家人啦，又唔係話即係裏面嗰啲法醫啊，咁好難咧就從旁人嘅角度咧就搞清楚究竟發生咗咩事啊。就以下講嘅咧就純粹我咧就根據一般嘅醫學嘅經驗嘅推斷啦，分析呢個過程咧，對大家咧就即係認識一啲嘅醫學嘅嘢咧，就都好有啟發性。肺炎嘅話咧，肺炎好簡單啦，就即係個肺嗰度咧就即係發咗炎，俾啲細菌感染咗咁樣。通常咧我哋呼吸系統感染咧，我哋分上半橛啦，
啦，即係上半橛咧就係 upper respiratory tract， 即係上呼吸道嗰啲啦，就通常我哋呢啲咁嘅傷風啊、感冒啊、喉嚨痛啊嗰啲咁啊，嗰啲就最多啦。咁就相對咧就個肺就冇影響到嘅，咁就個問題冇咁大嘅。咁我哋咧亦都有另外一種嘅呼吸系統感染咧，就係下呼吸道啦，即係話影響埋個肺嘅話，咁個肺咧就負責我哋即係吸收氧氣啊，咁啊排除啲二氧化碳，咁當然好重要啦。咁啊想象下個肺如果感染咗嘅話咧，佢感染咗嘅話咧，佢就會走好多水出嚟，咁啲水咧就浸住個肺嗰啲肺氣泡，咁就個情況咧就好似人浸親咁樣啊，即係吸咗啲水落，啲水咧就浸住晒嗰啲肺氣泡咧，就冇辦法吸收咗啲氧氣。咁當然咧就好危險啊！嗱，一般嚟講咧，如果你後生健康啊，即係尤其是佢哋呢啲賽車啲運動員咧，咁當然體質咧都相當之好啦。就上呼吸系統感染咧，就好難咧就話咁容易咧就即係走咗落去個肺嗰度，影響埋下呼吸系統個肺炎咁樣。咁但係亦都唔係冇可能嘅。咁尤其是咧一啲即係呢啲咁嘅即係比較極限運動嘅人咧，就嗰個 physical exertion 啊，即係話當你比賽嘅時候咧，對身體嗰個壓力係相當之大㗎嘛，咁有機會咧就係一啲好高強度嘅運動底下咧，就影響到個免疫系統比較弱一啲。免疫系統弱嘅時候咧，有陣時上呼吸系統可能普通嗰啲即係鼻竇發炎啊、傷風感冒嗰啲咧，就有機會啲菌咧就沿住嗰個呼吸系統咧走咗落個肺嗰度咧，就令到有肺炎嘅。嗱，呢個 case 裏面咧，我哋知道咧佢係肺炎咧，就即係跟住咧就形成呢個 sepsis 呢個敗血症啦。咁敗血症即係咩意思咧？嗱，敗血症咧就我其實都有好幾條片咧，之前都講過嘅。咁大家真係要好好認識呢個病，因為好少人知道呢個病嘅咁樣。雖然話呢個病咧絕對唔少見嘅，亦都係好多人致死嘅原因嚟嘅。咁最簡單去理解咧，就敗血症咧就即係話，如果話肺炎嘅話，咁啊肺炎咧就個發炎咧淨係局限咗個肺啊嘛。雖然都好嚴重㗎啦，唞唔到氣當然好嚴重啦。咁但係如果淨係局限咗個肺咧，都還可以。咁 sepsis 嘅意思咧，敗血症咧就即係話嗰個感染咧就唔再局限喺個肺啦，即係話咧嗰啲菌咧由個肺嗰度即係經過肺裏面啲血管啊咁樣走咗入血，經過血液咧走去全身走。全身都一齊發炎，全身都一齊感染，咁就為之 sepsis 敗血症。嗱，就可以想像一下咧，就話敗血症咧，就話全身好多嘅地方、好多嘅器官咧，就一齊發炎、一齊感染。咁即係話個身體個感染情況咧，就有啲失控啦。即係話你一個國家咁啊，如果有啲敵人入侵嘅話，咁啊，你就將個限制喺譬如個邊境嗰度咧，喺邊境嗰度打緊仗啦。咁啊，其他地方咧都仍然能夠正常運作啊，仍然能夠即係生產嘅軍工產品啊，生產食物啊，相對咧都係唔好嘅狀態，咁但係都係受控啊嘛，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你想象下就話，即係敵人咧就長驅直入啦，直入你個首都，直入你個軍工廠啊，咁影響到你啲食物產生咧，咁就係一個 existential threat 啦，即係話一個生死存亡嘅關鍵嚟嘅。咁啊 sepsis 都係啦，即係話pneumonia 即係淨係 chest infection， 淨係肺炎嘅話咧，係唔好咁，但係咧就我哋都有辦法咧，就集中力量去控制。大不了咧就即係我哋用好多嘅抗生素。如果真係唞唔到氣嘅話咧，我哋用一啲人工嘅方法，可能即係要插喉啊咁啊，幫佢呼吸，等佢過到嗰個最危險嘅階段，仲有希望救得翻。咁但係如果到一個地步咧，就已經到咗 sepsis 咧，全個身體好多嘅器官一齊喺度發炎，好多嘅器官一齊喺度衰竭緊。咁你冇辦法所有器官一齊用啲機器嚟代替噶嘛？咁所以個危險程度咧就更加高。咁嗱，你根據嗰個媒體報道咧，就話佢咧就即係唔單止話淨係即係 sepsis 敗血症喎，而係 sepsis 咧又再併發咗另外一個問題。呢個問題咧可能更加嚴重、更加危險咧，就係 DIC 啊。嗱 DIC 咧就英文咧叫 disseminated intravascular coagulation 啊。disseminated 咧即係彌漫性啦。intravascular 即係就喺血管裡面啊，coagulation 咧就係即係啲血咧就凝固晒咁樣樣。
咁即係咩意思咧？就嗱，即係話咧，當一個人咧就即係嗰個感染係即係個身體感染咧係不受控產生呢個 sepsis 敗血症嘅話咧，就話全身好多地方咧都喺度俾啲細菌感染緊啊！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我哋嘅身體嘅免疫系統咧就知道咧就係呢個生死存亡之秋啦，唔再奮力一擊嘅話咧，就基本上咧一定死定噶啦。咁所以咧身體咧就嗰啲白血球嘅免疫系統咧就會奮力一搏啊！佢將佢身體即係細胞裡面嗰啲因子，即係話可以對抗細菌嗰啲因子咧，佢一次過咧就全部釋放晒出嚟，所有嘅白血球咧都一齊做嘢，背水一戰噶啦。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佢嗰個攻擊細菌嘅能力咧，亦都係最高嘅。咁但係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即係殺敵100咧就自傷80啦。即係話呢啲咁嘅細胞因子全部釋放晒出嚟嘅時候咧，就會 trigger 到個身體個凝血系統啊。即係話正常嚟講，我哋血液咧就即係血管裏面啲血液係流動噶嘛，係咪先？咁血液裏面有啲血小板啦，咁有一啲嘅凝血因子喺度啦，咁佢都係流動嘅咁樣樣。咁當我哋身體譬如可能有個小損傷，有個血管裏面有啲地方損咗嘅話咧，咁啲血小板就會走埋去啦，咁啲凝血因子又會走埋去啦，咁兩者咧 combine 埋一齊，即係凝聚埋一齊嘅時候咧，佢就會形成一個血塊咧，就塞住咗嗰啲損傷嘅地方、流血嘅地方咧，就去止血。咁呢個咁嘅運作當然係非常之好啦，係咪先？即係唔令到我哋唔會流血不止啊嘛。咁但係 DIC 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咁嘅細胞因子咧，就 trigger 到所有嘅血液裡面嗰啲嘅血小板同埋啲凝血因子咧，同一時間咧就 activate 咗，咁變咗喺血液裏面咧就會形成無數咁多嘅細嘅血塊喺度啦。咁呢啲咁嘅血塊咧就會塞住我哋啲重要器官，即係譬如話塞住個腦嘅血管咧，咁咪中風咯；塞住個腎嘅話，個腎咪會壞死咯；塞住個肝咪會壞死咯。咁唔單止呢樣嘢喎，咁啊啲器官如果話敗血症嘅話，已經係喺度衰敗緊㗎啦。咁而家咧就加埋咧血液裏面咧形成啲血塊塞住晒，冇血液供應呢啲咁嘅器官，咁啊就啲器官衰竭得更加快。咁唔單止呢樣嘢喎，即係話所有嘅凝血因子同埋個血小板咧，一時之間咧就已經用晒啦。咁即係話個身體咧就會不受控咁流血㗎啦。咁即使你有少少損傷都好。嗱，即係呢一個賽車手咧，佢嘅身體發生咩事咧？我哋估計咧就話佢本身咧就可能係好輕微嗰啲咁嘅呼吸系統感染嘅啫，即係可能係一啲嘅上呼吸系統感染啦。咁但係因為高強度，即係壓力好大嘅運動咧，咁啊令到身體嘅免疫系統咧就個功能唔好啊，咁變咗咧就走咗落個肺嗰度咧，就令到肺炎咁樣。咁肺炎咧就好多時啲後生嘅人咧咁就以為即係我身體咁好啊，可能少少有啲咳啫。咁啊，有啲少少啲氣唔係好順，即係應該冇嘢啊。咁我繼續比賽，咁啊令到咧嗰個感染咧就更加不受控，啲細菌咧就走咗入血嗰度，變成咗 sepsis。佢都即係夾硬頂住咁樣樣啦。咁啊到最後一刻佢發到出嚟嘅時候咧，咁就其實咧個身體已經唔單止話各個器官咧就已經喺度衰敗緊啦，咁仲產生埋咧呢個 DIC， 即係呢個 disseminated intravascular coagulation 嘅話咧，咁變咗咧就即係突然之間咧，身體咧就即係完全咧就唔能夠應付到，咁所以好快咧好多嘅器官已經冇辦法挽救啦，咁所以咧先至喺一日之內死亡嘅。嗱，咁當然咧呢啲事情咧，我覺得都唔係話真係好普遍嘅，大家又唔使話太過擔心。不過咧就少少病都好咧，就大家咧就唔好話輕易即係咁容易咧就即係當佢係冇事咯。咁啊有咩傷風感冒啊都要休息多啲咁樣樣，唔好話即係谷得太緊要啊，休息唔夠咧就唔係幾好嘅。咁如果你發覺咧傷風感冒即係好似都唔係好緊要或者好緊啦，咁突然之間咧啲病情又變得好差，發高燒啊，個人攰得好緊要啊嗰啲咧，咁就最好咧都係去驗清楚咧，就會穩陣啲。咁啊就即係咧好多時咧可能啲細菌感染散開咗咧，你唔知道啊。咁及早去醫咧，咁啲敗血症咧就當然都死亡率都唔低。咁但係咧我哋都有好多方法咧，就將佢控制住嘅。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咁提大家咧，我哋呢個 Patreon，咁 Patreon 上面咧就有好多比較敏感嘅
醫學議題咧，咁就會擠喺嗰度嘅。咁啊 Patreon 上面咧，亦都會有啲關於英國生活嘅影片分享啦，有我寫嘅文章，咁歡迎大家加入成為會員啦。咁另外咧就 YouTube 嘅會員功能亦都開通咗啦，大家想睇多啲會員專享嘅醫學影片咧，都歡迎加入成為 YouTube 會員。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